大家好，我叫吳奕希。嗱，首先睇下呢度先，呢度咧入去咧可以同熊貓玩，啲熊貓咧好聽啲人話㗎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個更衣室，如果換好衫咧，可以嚟呢度玩水或者游下水都可以㗎啦。跟住咧上面嗰隻嘢，上面嗰隻咁得意嘅嗰隻咩嚟㗎？呢隻咧就係一隻雀仔啊！佢點㗎？佢係咩嚟㗎？佢咧係一隻雀嚟㗎。係啊，喐唔喐得㗎佢？佢喐得㗎嗱，你睇下。哇！咁犀利嘅？佢都可以啊。哦，可以咧跌嘅。可以跌㗎。點點樣整翻佢㗎？你隻手阻住咗喎。可以。睇唔到你點整喎？係哇，好犀利喎！跟住咧，我哋咧可以咧睇下我哋係點樣砌嘅。咁我哋可以咁樣啊。係喎，哇，好嘅。呢間係恐龍酒店啊。恐龍酒店啊？呢度咧，你話咧游完水咧可以話玩完啦，跟住佢就會變翻做你嘅酒店睡房。OK。好啦，拜拜啦，咁多位。嗯。